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Pansy 啊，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近排用過覺得好好用嘅面膜。呢一條片咧其實主要都係介紹面膜。每次喺搽面膜之前咧，咁我就一定會用精華打底先嘅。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又平又抵用嘅一支精華啦。呢一支就係英姿戀嘅一個維生素 C 嘅精華啦，佢可以配合埋大家嘅導出導入機去用嘅。如果你用導入嘅方式去導入呢支精華咧，你會覺得係個保濕度會更加。但係如果平時就咁用都可以就咁用啦。咁我就會喺敷面膜之前當係一個打底先，咁就全面上晒呢個精華。呢支精華嘅質地咧就係白白地色啦，就好似有啲 lotion 狀嘅質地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係好水啦，同埋佢都好快可以吸收晒，唔會有啲難聞嘅氣味嘅。佢直頭好似冇味咁樣咧，咁就變咗係冇香料等等啦，咁就唔會令到人咧因為香料而敏，同埋我哋暗啞嘅皮膚都可以得以改善嘅。所以咧呢一支係保濕得嚟咧，又可以輕輕咁去均勻我哋嘅膚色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支保濕度係唔錯之餘咧，又平又抵用啦，喺屈臣氏都買得到㗎啦。第二款要介紹嘅嘢咧就係一個面膜嚟嘅，就會有呢隻啦 Sexy Look 嘅一個極美肌深層水潤純棉黑面膜啊。其實呢一個我用咗好多盒㗎啦，因為我一直都覺得 Paper Mask 嚟講咧，佢係一個好用啦，佢都幾有料到嘅一個面膜啦，而且佢係講緊特價嗰陣時先40幾蚊，冇特價都係50零60蚊嘅啫，所以真係好抵用啦。咁所以咧，雖則佢一盒好似有5塊啦，大約係。咁但係咧，佢係因為效果好好啊，咁所以我 keep 住都有買呢隻嘅面膜。佢呢個黑色嘅面膜咧，其實佢入邊咧係全100% 係純棉嚟嘅。佢入邊咧會有一啲活性炭啦，同埋黑曜石嘅成分啦，咁就可以幫我哋嘅皮膚去排毒啦，令我哋每一個毛孔會乾淨啲之餘咧，其實呢隻咧佢嘅主力係貨保濕嘅，佢都有一隻係貨美白嘅。咁我中意用保濕呢隻嘅原因係因為佢真係好保濕啦。咁用咗佢之後咧，係真係會感覺到皮膚好水嫩啦，同埋會覺得係有亮澤咗嘅感覺嘅。咁同埋佢又唔係貴咧，所以我覺得呢隻個效果咧分分鐘好過美麗日記嘅。再嚟介紹嘅面膜都係黑面膜啊，但今次我哋嘅質地咧就唔再係純棉啦，就係一啲類似啫喱直膠咁樣嘅面膜啦。咁大家都可能用過呢類型嘅面膜㗎啦，通常都係分開上一半同下一半咁樣咧。咁呢啲面膜咧就會再貼面啲啦，同埋個精華咧係會再令到我哋皮膚吸收得好啲嘅。咁今次介紹呢隻嘅黑面膜嘅牌子咧就係呢一個啦。咁佢個名咧就係蛇毒去紋緊膚200黑面膜啊。咁都係喺屈臣氏啦賣，我以下介紹嘅全部都喺屈臣氏都有得賣㗎。我都幾中意去屈臣氏嗰啲地方去買面膜㗎，因為我覺得有啲係平得嚟咧，其實都幾有功效。講明蛇毒面膜啦，咁佢梗係有啲類似蛇毒嘅成分啦。咁呢個產品咧就其實功效係可以改善我哋嘅細紋啦，同埋可以令到我哋皮膚更加有彈性同埋好光澤、好緊緻嘅感覺。除咗呢個功效之外咧，我亦都覺得佢嘅保濕度咧係唔錯嘅。咁通常呢啲啫喱面膜咧，咁佢都好貼面啦，咁會將你啲精華係用到盡，咁會索晒落個皮膚度嘅。咁因為佢有啲類似啫喱好似膠咁嘅質地咧，咁佢就可以吸住你個皮膚啦，咁令到啲精華咧係滲得入去再底層啲，同埋令到你個皮膚吸收呢啲精華吸收得好啲。呢個大約係30零蚊到一塊啦，咁其實都唔算貴㗎，我覺得，因為佢有時做特價咧係唔知係加20幾蚊咁一塊嘅，咁其實都幾抵嘅。咁我就唔會日日就去敷呢隻啦，咁平時就會敷翻啱類似 Sexy Look 嗰啲純棉嘅面膜啦。咁如果係1星期可能當係急救或者係明知第日有 party 啊嗰啲咧，就會敷呢啲面膜啦。用完佢之後咧，係覺得嗰個保濕咧係好足㗎，直頭係唔會覺得乾啦，尤其是甩皮嘅時候咧，咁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好保濕同好滋潤嘅一個功效嘅。之後再介紹嘅都係啫喱面膜啊，因為我呢排真係好中意用呢啲面膜，我直頭係買咗好多呢啲面膜翻屋企用啦。咁呢一隻都係其中一隻好深得我心嘅面膜啦，咁都係同一個牌子嘅，咁佢呢個係金
胎盤塑膠原嫩肌面膜。通常呢啲啫喱面膜都係啦，都係分開上下兩半啦，之後亦都係敷佢15至20分鐘嘅時候咧，你會稍微見到佢嗰啲啫喱咧係會開始索晒喺啲皮膚度咧，有翻層網咁樣嘅係掹翻出嚟嘅。因為佢入邊有一個24K 純金嘅一個成分啦，而且佢亦都有一個膠原蛋白嘅成分嘅，咁所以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個新陳代謝再快啲啦，同埋可以令到我哋去除我哋老舊嘅角質㗎，咁所以並唔係敷一次就可以見效嘅。咁如果你慢慢去敷咧，敷多1、2次或者3、4次，我通常每1個禮拜敷1次啦。咁之後你就會慢慢發現咧，其實嗰個皮膚咧個狀況係會比之前更加好嘅，即係因為佢唔係主力for保濕啊或者係清潔面膜咧，就唔會即時見到有啲乜嘢功效嘅。跟住要介紹咧就係我近期覺得一個啫喱面膜嘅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啫喱面膜啦。呢一隻咧都係同一個牌子嘅面膜啦，咁就係蝸牛素保濕潤白面膜。面膜其實大家都知道蝸牛通常係有啲咩功效咧，就係可以修復你嘅細胞啦，同埋如果你皮膚有損嘅地方咧，係可以加速佢個傷口愈合㗎。咁佢修復個皮膚個功效係做得好好啦，而且都係有一個幾好嘅保濕度。用完佢之後個皮膚水分咧係增加咗好多㗎，而且係可以令到我覺得我嘅皮膚咧係會比之前更加幼嫩啦，同埋之後嗰啲暗瘡印咧係真係去得快咗好多。因為之前我呢度一路 keep 住咧呢個暗瘡印咧係好深色同埋一笪㗎，咁我用咗佢大約2、3次之後咧，其實係真係有效去減淡咗好多啦。咁當然唔係就係用佢啦，我有配合其他產品嘅，但係呢一個個保濕度同埋皮膚修復嗰個功效咧，係真係令到我好中意呢隻面膜，同埋佢真係非常之貼面啦，而且精華嘅質地亦都係好快吸收。最後一隻面膜介紹咧就係英之戀呢一隻嘅燕窩活泉透白凍齡肌面膜啊。雖然個名好長嘅，但係我真係不得不介紹啊，因為我之前其實一直用開我的美麗日記嘅面膜啦，咁我覺得佢係又平，而且功效其實都算係唔錯㗎啦。點知咧，俾我發現咗喺屈臣氏發現咗呢一隻咧，係更加係我開頭以為佢係都幾 cheap 嘅面膜啦。咁點知原來咧佢係真係我覺得功效分分鐘好過我的美麗日記咯。即係佢係直頭你敷咗上去，即係佢啲精華咧係唔會滴得好犀利嘅。但係咧，你覺得佢個面膜係好質地係好薄啦。薄得嚟係好貼面嘅，即係唔會好似美麗日記咁呢啲位咧敷唔到嘅完全。咁所以咧我都幾中意呢隻面膜嘅，同埋佢嗰個保濕度係好好，佢直頭係好快俾我嘅皮膚索晒，係唔會覺得立黐黐。有時有啲咧咪索完之後你成塊面油冧冧要洗面嘅，但佢係完全唔會係完全唔覺得係立黐黐啦，而且佢哋都有好多隻揀啦，加上美麗日記越嚟越貴啦，咁佢講緊呢個仲要係10片裝喎，即係多過美麗日記好多咯，我覺得，同埋係真係抵咗好多。加上佢呢個其實佢係有一個亮白嘅功效㗎，咁當然亮白呢樣嘢唔係一次半次就見效啦。你要美白啊，或者係你要去斑嗰啲咧，咁除咗好似我啱話用完嗰個維生素 C 精華打完底之後再敷咧都好啦，都要 keep 住用嘅，即係唔係一塊就得嘅。如果一塊就得嘅，我諗你都驚啦，分分鐘就漂白水添。同埋咧，我會覺得佢嗰陣味唔勁啊，因為我好怕用啲好勁香料嘅嘢，係因為我唔係敏感，但係我用啲好勁香料嘅嘢嘅時候，我係會好暈啊，即係我索到啲好勁香料嘅嘢，我係會暈啦。咁好彩佢就冇乜呢個香料啦，聞落去亦都唔係大陣味嘅，咁所以我會揀佢咯。因為對比起其他差唔多價錢又有咁多塊嘅面膜嚟講咧，我真係暫時覺得呢隻係最好用，因為都有其他嘅一啲系列啦，有啲貨保濕啊、去暗瘡啊嗰啲，咁大家都可以去屈臣氏度選。如果有時間可以每一日敷 mask 嘅話咧，我就會用呢啲面膜啦，純棉嘅一啲面膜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冇咯喎，咁我可能會1星期咁選擇去敷一啲即係呢類型嘅啫喱面膜嘅，咁就當係急救皮膚咁樣啦。當然如果好似我啱話齋，你有時間你又可以做導入嘅話，你可以用埋呢支精華，又或者係淨係打底都 OK 嘅。咁我今日介紹嘅產品都係咁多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啦，拜拜。